餅，大餅啊！好久不見，而家去出發啦，上大陸，跟住聽日落船釣魚。而家就按慣例接人先，一車過上大陸，方便到極啊！聽日釣咩呢？釣黃腳臘，聽聞啲黃腳臘好大餅，睇下搵唔搵到啦。An hour later. 宵夜食宵夜。你好，打攪晒。間房就係咁樣啦，廁所。房咩？就係咁簡單。早晨，出發食早餐。今日杜維尼發蘇5個人，啱啱好包一艇，48呢，打唔打得爆？冇豬雜粥，食豬雜粉咯。加油！我哋加油！妖棍魚，唔好理，我要帶先。啱，九棍啊！九棍啊，好啦，直接掟冰箱啊，定咩㗎呢啲？呢個細箱。九棍啊！又係九棍啊！走位，使唔使坐翻後啊？唔使啊。要啊，坐翻後，有得走啊，幾個鐘。哦，走嚟。哎呀，似黃腳喎，呢啲唔係一口掹落去喎。又話啲黃腳好易釣嘅，咁精口嘅。正啊！哦，抽唔中。哦，兩口都搣晒。轉位，轉位。咩嚟㗎？應該 target，應該係 target。有冇追頭？有冇追到咧？中緊啦，應該 target。第一條屌你甩鳩咗喎，打柒你嗰個，即係踢邊個水喎？唔係喎。哦，跟領嘢啊！係咪好正啊？哦，一斤。開咗。喂！翻晒。哇！一鳩我點唔咯？啊，抽唔中喎，都係。你以為啊咁簡單？你個流機啊！你個流機。出發前啲人講到唔係喎。你頭先個電支杆，個支杆揼撚晒啊！我讓埋支竿飲晒水俾佢噶咯喎。點揼撚晒支杆？睇到你抽得落去，抽肉。哇！翻兜啊！哦，中唔中？唔中，真係唔中啊！屌，甩咗喎！搞麻煩啲啊！又中啦，蜘蛛。唔中啊！唔中啊！哇！佢唔中啊！開齋啦！啊！呢條係呢條臘嚟。終於發市。係咪臘嚟嘅咧？有關臘嚟㗎啦。沙臘喎。得。呢條擺邊啊？呢條呢擺喺度，攞上啦。哦，黃腳喎，目標喎，target喎。我未上車啊！喂！
好肥啲啊！啊，哇，咁價錢？哇！哇！哇！唔聲喎！點你哋咁樣流㗎？你睇，係咁嚼，係咁嚼，係咁嚼都唔到鈎。中唔中？咦，大餅嘞噃！係咪臘嚟㗎？冇反應喎又。點解我掉嚟掉去呢啲嘅？哇！我似係啩？唔係咯，我覺得冇力嘅，開頭好似好勁咁㗎。一下掹咗落去嘅。棍一隻，一條棍。咦，真係唔係黃腳喎，臘啊！哇！冇得走啊！我勾嘴皮啊，勾嘴皮啊！哎呦！釣魚啊！Thank you。我仲未釣到黃腳喎。呢條仲唔係好惡嘅黃腳。哇！大餅，大餅啊！有喎，但係抽唔中咯，係中咗，中咗。你中咗喎？咩細條嘅嘢，會臘喎，嚟？扯旗啊！又打水喎，仔，呢度玩直徑應該都有得玩。好似頭嗰啲。哇！上落去啦。重身嘅狗棍，哇！大沙腩，都有成。哦哦，泵嘴。哦，鹹肉粽。又有啊！哇！得㗎，攞零點講就得啦。中啦啩今次。唔賴晒你嘅，一綁完又有大餅喎。大餅啊！呢餅。哇！呢餅大啊！哇！打黃嘅。我見到中咗。齊啦啩今次。終於有啲 size 啦。Thank you。唉，終於有一條咯。哇！終於有啦。係咪勾住？唔係啊，刮咗你啊！又有魚又刮。有魚有刮啊！又有魚又刮啊！即係一個風啦，唔使鬆啦。放尾啦，我放尾啦。睇下先，哇！有啲黃腳，撈咗條黃腳先。唔使鬆到佢，踩入魚。大條嘅。
你好氣係嘛？我睇好好見佢氣嘅啫，其實係。佢食落去個炒都大嘅。哇！見到啦，見到啦。哇！有打。咦？你有心喎！哇！哇！係你聽唔真嘅，嚼咗下，哇！有啲2斤啊，點止1斤啊？外海黃嘅。 48呢？打唔打得爆？釣完魚返酒店沖埋涼，而家去食埋飯，跟住先返香港咯。加工食飯。睇完之後咧就阿沙先關啦。一咁睇